有啲老人啊，唔配仔女孝順噶。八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好多人都唔明白嘅真相。孝順呢，其實係分人嘅。孝順對嘅人呢，做對嘅事就係真孝；孝順唔對嘅人呢，唔論事對唔對，都係愚孝。有啲咁嘅老人，佢哋對細佬哥從細咧就好偏心嘅，有啲咧就係重男輕女啦，有啲咧就重細就輕大啦。但係一向唔受寵嗰啲細佬哥，卻係付出最多嘅。做爹媽嘅覺得係理所當然，但係一旦嗰個受寵嘅賣個慘，即刻出錢出力，佢都制嘅。你稍有不滿，佢反而就對你惡言相向。明明都係親生仔女，態度點解一個係天，一個係地呢？最大嘅問題係，一旦你唔理，佢哋就會攞孝順嚟壓你，慫恿外人嚟鬧你，等你喺親朋戚友面前咧頭都抬唔起嚟啊！裏外都唔係人。呢種父母，你同佢講再多嘅道理都係冇用噶。我哋只要盡到瞻仰嘅義務，無愧於心，咁就好啦。覺得八姑講得啱嘅，記得點讚、收藏、轉發俾身邊更多人睇啊！